步入夏季啦，咁但係 BC 省嘅地產市場咧仍然未回暖喎。咁數據顯示啦，大溫同埋菲沙地區嘅樓市已經咧係去到咧喺買家市場嘅邊緣徘徊㗎啦。咁樓價下行嘅壓力加重。咁展望下半年呢，今日我哋請嚟咗華人地產專業協會嘅陳永權 Chris 同我哋傾下㗎。咁我哋講到今年頭半年呢，似乎咧個情況就唔係太理想，成交淡靜嘅情況咧已經由即係本來係全國最難以負擔嘅大溫市場，去到咧其他嘅地區啦。咁我哋仲可唔可以叫呢個叫做係市場嘅調整咧？依個係市場嘅深度調整啦，其實已經調整咗2年有多2、3年啦嚇。咁就喺個市場度，其實溫哥華嘅樓市亦都係升得好快，之前亦都係好高好高。咁就而家睇下回嘅話咧，佢亦都係慢慢回，即係唔係好似東南亞香港咁一跌20-30% 嘅喎嚇，即係一年跌10個8% 咁樣。咁一個幾 healthy 嘅correction 啦，我話嚇，即係 market correction 啦嚇。咁其實 healthy 嘅 market correction 咧係其實係一個好事咯嚇，因為要永遠係咁上啦，一次過爆煲嘅話咧，就損手爛腳得好緊要。咁而家咁樣一年係10個8% 嘅話，啲人都頂得順嘅。但係就最大件事就係好多存貨賣唔出，有啲賣咗樓花嗰啲就要真係跳樓貨咁樣賣。咁而發展商有啲尾貨咧，亦都減價減得好緊要。咁其實所以政府就會出咗有一啲係策略，就係唔使 GST。咁譬如好似多倫多咁樣，係因為多倫多係Ontario 啦，即係 HST 啊嘛，所以你100萬以內係唔使俾 GST 嘅話，佢係俾少咗13萬嘅喎。咁 BC 省亦都係俾少5萬嘅 GST， 但係因為我哋而家 first time home buyer 咧嗰個可以 waive 咗嗰個 property transfer tax， 其實嗰個 PST 即係個 property transfer tax 其實都唔使嘅。咁其實就呢個可以講話就係好似澳洲咁樣啦。澳洲其實新樓佢係俾買嘅，二手樓咧就唔俾外國人買。咁即係可以喺個經濟學上就谷做生意嘅人都會可以有生意做，而二手嗰啲咧就等我哋小市民去孭咗嗰個數咯。你講到嗰個深度調整啦，咁如果以講深度調整嚟講，似乎柏文嗰個市場咧受嘅調整就最大。我哋見到政府有啲新嘅措施嘅，譬如咧將啲嘅空置嘅柏文單位咧就轉化為呢有個可負擔單位。其實咁樣嘅做法有冇幫助嘅咧？政府如果即係 inventory 賣唔出嘅樓轉去係出租房嘅話，其實佢係救緊啲發展商咯。因為發展商 bankruptcy 好緊要，有啲係起好嘅都賣唔到，或者未起好嘅幫佢搞掂起賣嘅話，轉型就係做出租房嘅。咁如果係睇翻之前咧係樓市靜嗰陣時，2000年其實都有發展商做過，係成棟樓起咗出嚟賣得唔好，計條數都係見紅嘅話，我即係成座出租。成座出租咗，佢仲有着數嘅喎。其實佢係有個 income stream 嚟喺供住銀行。當然呢啲要有係實力嘅發展商啦，冇實力嘅話佢一定 bankruptcy 啦。咁其實呢個長遠係有着數，係幫到個樓市咯。咁有啲人都會估計咧，就係睇翻而家個市場嘅環境咧，就會認為咧係因為咧突然之間大量嘅一啲嘅多戶房屋興建，即係我哋講緊係柏文啦，咁令到個市場咧其實應接不暇，咁所以先至會咧即係嗰個供應量突然之間大增嘅，而呢個需求咧又突然之間因為經濟嘅環境而出現咗改變，所以先至會有現場咁嘅情況嘅。咁但係我哋計住而家因為有唔少嘅柏文嘅樓盤咧，都突然之間停咗繼續施工啦，咁預計咧喺未來一段時間，可能嗰個供應量亦都會稍為可以放鬆一下嘅。咁你認為呢個會對個市場帶嚟啲咩改變？呢個就係 supply demand 喺 supply 嗰邊少咗嘅話，咁自然 demand 嗰邊嘅話有人買翻咁多嘢，咁個價錢就會有調整啦嚇。咁其實就而家你睇得到喺公寓嗰邊咧，如果係啲貴價嘅，喺單單有啲好高檔嘅蝴蝶啊，喺我哋 Oakridge Mall 嗰啲係幾高檔嘅，其實嗰啲會係幾重災區咯。但係如果你話係普通係 affordable 1房2房嗰啲，係其實影響會係有，但係冇嗰啲咁大咯。咁而政府喺Senark 嗰度，即係喺Burrard 橋落嗰度有啲係會起啲原住民合作起嗰啲係 affordable housing 啊、rental housing 啊嗰啲就會 supply 多好多 housing 出嚟。咁亦都係呢啲一個係Carney 一個長遠嘅計劃，係 provide affordable housing 啦。咁亦都係 address 所有選民係話要降低樓市個價錢咁咯。
亦都有人認為咧，即係如果呢啲嘅，譬如你頭先所講卡尼嘅措施出台之後咧，咁原本咧已經係減少咗個供應量咧，會慢慢再上升翻嘅。咁市場會逐步接近飽和，但係呢個時間我哋會見咧係一個點樣嘅時間線？而家其實真係喺柏文嚟講係重災區嘅，即係 totally biased market。有啲係急賣嘅話，佢就要降價；而降價有啲都係賣唔到，即係佢一定要係將個 apartment 係 polish 得好靚啦 ，staging 啊，真係裝修啊，咁樣先至可以做得到咯。咁而你亦都要係睇個地區啦嚇。你如果地區嘅話，譬如喺 outskirt 嗰啲地區咧，其實因為嗰陣時係好多人係個樓市旺3-4年前嘅話，佢就上車焗嚟買，但係焗住係嗰啲都係打工嘅，唔係有錢捱嘅，佢就真係要降價減咯，減嚟先至買得到咯。咁而家其實喺柏文嚟講，你睇得到一間成交係低過一間價錢，咁個個都係諗住筍盤我先至去諗，唔好話寫 offer 啦，即係真係好筍嘅話，我就寫 offer 嚟壓價咯嚇。咁我哋見到即係而家市場上邊其實唔係冇買家嘅，而係買家仲係等緊一啲更有利嘅條件。其實乜嘢先至會係即係足以令到呢啲蠢蠢欲動、等咗好耐嘅買家真係會進入市場？即係去釣魚一樣，你個魚脷都要靚，或者整啲滴啲有啲味道嘅嘢去引佢去食，咁佢先至嚟上釣㗎嘛。咁而家你話買屋亦都係買家睇到，哇嗰度又要裝修又價錢唔啱嘅，根本嚟睇嘅都冇乜興趣睇咯嚇。咁即係一定要係 price right。通常嚟講，而家去得到個貨咧，去叫個價咧係喺市場低少少，然後 attract 啲人嚟睇，希望有一個係落 offer。會唔會就係因為呢個原因，所以當我哋睇緊加拿大嘅BC 省嗰個嘅租屋市場嘅時候，我哋都見到係叫嘅租金嘅租價同埋實際上邊咧租出個價錢都會有一定嘅距離咧。佢距離又唔係好大嘅，你即係話2000蚊咁可能1900蚊已經可以即刻租得到嘅，但買賣就唔同啦。買賣咧因為一個大嘅 decision。好 big 嘅 decision， 所以你要平多好多先吸引到人。咁而租嗰啲租務房嘅話，其實而家有啲租屋嘅話係俾個 incentive，第一個月免租嘅，咁就會吸引到有某啲人咯。咁我哋而家見到咧，隨住個市場嘅改變嘅時候咧，無論係業主又好啦，亦或係買家都好啦，都會出咗好多咧新嘅策略咧，嚟到咧令到嗰個嘅活躍程度增加翻嘅。咁我就睇下咧喺今年嘅下半年咧，我哋會唔會見到呢個市場逐漸咧係回暖翻啦？